大家好，又係我 Athena。我哋今日嘅星座對碰係摩羯座對水瓶座。土象嘅摩羯重視結構同承擔，風象嘅水瓶就講求理念同彈性。一個偏向內收，一個比較外向。佢哋嘅相遇會唔會產生衝突呢？當一方希望段關係可以逐步落實，而另一方就傾向保留彈性同距離，立場唔同嘅佢哋究竟可以點樣繼續走落去呢？匹配度58分。摩羯喺感情入面習慣一早就將未來納入考量，包括承諾嘅節奏、生活安排同埋責任分配等等。一旦進入咗關係，就會好自然咁向住穩定化推進。水瓶就比較少用時間嘅長短嚟作為安全感嘅來源，佢哋更在意嘅係大家嘅理念係唔係一致，同埋段關係有冇保留到調整同呼吸嘅空間。當摩羯嘗試將關係收緊，水瓶往往就會選擇以拉開距離嚟作為回應。呢種一收一放嘅互動，好容易就會令雙方長期陷入消耗之中啦。當一方重視實際嘅投入同埋責任感，而另一方就以自由交流同互動為主，佢哋嘅友情其實可以靠得有幾近呢？投契度61分。摩羯喺友情入面傾向用行動嚟表達支持，包括實際幫手、長期陪伴同埋承諾感。只要認定咗你係朋友，就會默默承擔起相應嘅責任。水瓶就更加重視互動之間有冇思想上嘅火花，可唔可以保持輕鬆，唔使俾期待綁住。對佢哋嚟講，友情係一個交流空間，而唔係一段義務嘅關係。當摩羯期望可以穩定咁去互相照應，水瓶往往會選擇保持若即若離。所以呢個組合多數都可以傾到偈，合作到，但係就好容易停留喺一個安全距離，好難再加深。當一方習慣咗先建立流程同埋責任界線，而另一方就傾向保留彈性，可以隨時調整，咁樣嘅組合究竟要點樣並肩工作呢？合作度56分。摩羯喺職場入面重視清楚嘅分工同埋穩定嘅節奏。任務一旦接手，就會按住既定嘅結構一路推進，確保進度可控，責任亦都可以追溯。水瓶就更在意方案本身嘅合理性，同埋仲有冇空間可以即時作出調整。當原本嘅流程已經唔再符合佢嘅判斷，佢哋就會主動跳出既定路線，揾過其他方法。呢種差異往往會令摩羯承擔更多嘅收尾同埋風險，而水瓶只係集中火力去提出新方法。就算可以合作，成本好多時都會集中喺摩羯身上。長期維持呢種狀況嘅話，好容易就會形成一個好明顯嘅失衡啦。喺雙方嘅對峙之中，摩羯選擇穩住重心，等待對手犯錯；水瓶就嘗試打亂節奏，揾出機會突襲。呢場較量到底係誰勝誰負呢？競爭百分比61對39，摩羯勝。喺正面對抗嘅情況下，摩羯偏向消耗戰嘅打法，靠耐力、穩定度同埋持續嘅壓力，一步一步去逼近勝利嘅位置。水瓶就唔按常規出招，試圖用變化同突襲去扭轉局面。不過呢種策略高度依賴時機，一旦失誤就好難重新掌握翻節奏。當比賽進入後段，摩羯仍然可以維持住結構同埋控制力。如果水瓶未能及早得手，勝負就會逐漸傾向摩羯嗰一邊啦。摩羯對水瓶嘅總結：呢對組合嘅核心差異唔關感情嘅深淺事，而係在於行為運作方式嘅方向性。摩羯傾向將事情收入結構當中，透過承擔同埋持續投入嚟確立位置。水瓶就比較中意保留調整空間，用理念同彈性去維持行動上嘅自由。當一方不斷向內收緊，而另一方就習慣向外拉開，時間一耐咗，互動好容易就停留咗喺拉扯同調整之間。好難做到既穩定又一致嘅運作節奏。呢個唔係對與錯嘅問題，而係一段互動係唔係可以長期運作落去嘅現實限制。今日就講到嚟呢度啦，唔知你下一次想睇邊兩個星座嘅對碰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知。仲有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將呢條影片分享俾你嘅朋友。多謝觀賞，再見。